點講啊？咩叫做斬豬菜都冇識？嗱，呢啲咪豬菜咯，呢啲咪我哋個豬菜咯。12點鐘噶啦，你哋食咗飯未噶？啊，食咗飯未噶喎？即係唔得，一日都圍到滿晒，唔斬俾佢食又唔得，畀啲谷俾佢食隻先。陰公細個嗰時割豬菜斬到手，我哋都一樣啊！嗱，手指頭係咁樣懟一刀，唔好話細個大個都經常啊，真係噶，大個都經常噶。豬骨肚腹靈通，阿敖谷，你喺邊度啊？敖谷？我未食啊，到過增城有某人介紹雞飯，增城珠春雞飯嘛。妖，廣東咁大，我等陣間我都煲5支毛肚啊，係啊，煲啲5支毛肚飲，係啊。你就係去過珠村啊？啊？去過珠村邊度啊？增城珠村啊？係咪到過增城珠村啊？係咪到過增城珠村？嗱，我嗰啲雞鴨，妖你，我懟啲谷落嚟咧，佢又圍近我噶喎，好抵死噶喎，一日到黑都黐到好實噶。你朋友住咩條件搞掂啊？你朋友住咩搞掂啊？冇知道你講未食飯啊？邊度有咁早食飯啊？你又冇請我食飯，妖你請我食飯就話啫，係咪先？叫你哋幫我點讚咧。做大妗姐有冇紅包？你哋知唔知咩叫做大妗姐嘛？直播間嘅靚仔靚女，以前我哋嗰啲70後咧就大妗姐拉線喎。以前70後係咪大妗姐拉線嘅？70後、60後啊，5支毛肚煲雞，係啊，5支毛肚煲雞你要唔要啊？係啊，佢大妗姐就拉線個，知冇知道？咁你兩個人喺埋一齊，兩個人喺埋一齊，個拉線咪好正常咩？啊？你都冇識有乜辦法啊？阿陸平，你知唔知咩叫做大妗姐嘛？阿直播間嘅靚仔靚女，咩叫做大妗姐？知唔知道啊？啊？以前嗰啲人呢，以前嗰啲人呢就叫做月老話事，而家係財神爺話事，好似我哋咁樣，
我同曾成佬嘅，對醒目，阿芳姐醒目啊，阿敖谷你又醒目啊，嗰啲靚仔佢冇知道大冚姐係乜嘢話，你話死嘛？大冚姐叫做咩東東都冇知話。